咁多倫多嘅樓價咧就跌咗好多啦。咁其實有部分人咧係趁依家睺一啲大屋嘅喎。咁2-3年前嘅價位就買唔起啦。咁但係依家跌價跌咗咁多咧，分分鐘真係可以買到你個夢想之家嘅喎。嗱，我哋今次咧一齊發下夢，不如講下大家嘅 dream house 啊。究竟你嘅 dream house 要具備啲咩條件呢？喺下邊留言，大家一齊 share 下。咁我自己咧就比較中意啲 modern 得嚟，比較簡約啲嘅設計。嗱，一個屬於自己屋企嘅 party room 咧，你又希望容納到幾多人呢？咁另外一個廚房加一個大嘅 breakfast area 咧，咁當然唔少得啦。咁所有嘅 built-in appliances 啦，一個大嘅 center island 啦，我諗都會喺你個 dream house 嘅 list 入邊㗎。會唔會你嘅 dream home 都想有一個分門出入嘅單位出租俾人呢？嗱，呢度有個洗手間，但其實呢個咧係一個 library 喺個 ground floor 度嘅。嗱，咁出邊就好似3車房啦，一開咗道門咧，其實係一個6車房嚟嘅。咁6個車房又泊唔泊得晒你啲 dream car 咧？咁其實依家好多人咧都希望每一間房都可以有一個自己獨立嘅洗手間嘅。咁呢間屋咧有5間房，但係樓上總共有6個洗手間。聽完係咪有啲驚要洗咁多個廁所呢？不過如果買得起呢間 Dream Home 咧，應該都唔使自己落手做㗎啦。嗱，一間 dream home 嘅主人房咧，你會比較中意一啲豪華得嚟比較誇張啊，定係好似呢間咧華麗得嚟都比較實用嘅咧？有冇諗過獨立屋喺2樓都可以有個咁大嘅 terrace， 而且咧同樣有個 Ravine View 嘅喎。咁升咗上嚟會唔會少啲蚊呢？呢個原來仲係一個隱蔽式空中泳池，啲豪宅啊，梗係要有啲 surprise 你嘅 feature 啊！唔知幾多尺樓底先係你嘅 dream home 設定呢？結婚擺酒咧，老婆就好緊張條樓梯嘅。而家睇 dream home 唔知咧呢條樓梯又合唔合格呢？你心目中嘅 dream home 係 modern 簡約啊，定係歐陸 deluxe 咧？嗱，我哋睇下個 backyard。嗱，呢個 lot size 係 over 3萬尺嘅，咁啊仲有個 Ravine 喺後邊。咁啊留言俾我哋睇下，覺得 Ravine 嘅 backyard 咧，其實係咪你嘅 preference 啊？哇！睇完呢間屋咧，真係好似發咗場夢咁啊！不過依家嗱聲要返現實啦，繼續開工啦，發夢就真係冇咁早啊！嗱，天氣就開始回暖翻啦，咁啲積雪亦都冇晒啦。咁有好多人咧會 plan 去旅行咯喎。咁究竟點樣去旅行會去得安心啲咧？嗱，咁依家屋入邊嘅 Smart Home System 嗰啲家居智能系統其實都好 common 啦。咁咧，但係我哋都要善用佢喎。例如去旅行，我哋應該校定有啲時間掣可以着燈啊，着喺入邊啲電器啊。但係好似我咁咧，間屋唔係太 smart 嘅咧，咁其實出邊 Hardware Store 咧都有好多呢啲咁嘅 timer 插數賣喎。咁當然我呢個我買咗好多年咧，就比較舊款啲啦。咁新嗰啲可能會用電話啦，可以遙控咁樣控制啦。咁基本上個 function 都好簡單。咁你 input 嗰個開着時間，每一日嗰個時間可以 set 到唔同啦。咁插眼燈
可以定時定候開燈，或者插個收音機，可以播下聲啊，有啲音樂喺入邊咧，等出邊啲人覺得入邊係有人嘅，咁其實去旅行咧就更加安心安全啦。記得 subscribe 同埋歡迎留言俾我哋 E+ Channel啊！